超耐冇練波啦，今日翻咗嚟皇朝室內練習場咧，去打一打，練一練翻啲動作。咁轉頭咧都約咗個前輩食飯嘅。練完波啦，我記得頭先咧喺呢度樓下經過咧，見到中國電信皇朝旗艦店嘅。記得個前輩之前話咧喺嗰度自己 DIY 咗個手機殼啊，我都估唔到佢原來咁潮㗎。我點可以咁執輸啦？介入去整翻個啦。到啦，入去問下先。Hello， 我想問係咪有 DIY 嘅手機殼啊？哦，係啊，原來有新春優惠，而家買 iPhone 17系列嘅話咧就可以免費打印。咁啱啦，新年咧換部新機同埋整一個吉祥嘅手機殼賀一賀佢先。如果唔買機嘅話咧，88蚊葡紙咧就可以 DIY 一個，整翻個先。揀張圖先，圖庫選擇，之後係相簿入邊揀翻我張靚相。哦，原來佢入邊咧都有好多預設嘅相可以揀嘅喎，好得意啊！喺個 mon 度可以睇到成個製作過程㗎。哇，一齊睇下呢個成果先。好得意啊！喂，紅哥，係啊，前排好忙啊，而家努力練下，遲啲一齊落場。紅哥，上次你講個手機殼咧，我頭先去咗整啦，咁我整咗我隻貓喺度，之後順風順水，吸金大神，新一年一定掂啊！我就用咗我隻 Modi 變成招財貓啦，你哋又會整啲咩喺個手機殼後邊呢？留言話俾我知啦！